快啲啵啵。快啲行啦，揸車車去啦。啵啵咁啊！打喊冇啊！啵啵啵啵，快啲啵啵啦！另外，我哋會將啲紅稅直接交到經州局度，蔡夫人可以放心。多此一舉，哎喂喂喂喂喂！我哋嘅費事失事啊，費事會做一個失事。如果匯稅少咗，會影響整個經濟。哎呀，咁樣落車，係暗到喎，無端端。哇，好叻喎，好叻喎，好嘢喎！運下之後自己搞掂咗。